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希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就開始玩呢個 Minecraft 啦。其實我都唔知講咩好啦。咁就你哋自己睇啦，你哋自己慢慢睇啦。好啦。我哋落去12層嗰度睇下先。咦，原來呢度11層。呢度咧就係之前玩到鑽石同埋嘢煤嘅地方啦。我哋而家就掘開佢，睇下有冇鑽石啦。睇嚟咧就好似冇，咦，有紅石喎。第11同埋第10層咧，大約呢度就會有紅石。大家記得佢啦，係咯。繼續掘翻佢先。Let's go！ 算啦，驚。我哋放喺啲火把喺度。OK， 掘翻啲木先。因為而家太少木頭，起唔到啊！嗰個亂冇啊。睇翻都有啲紅石，咦？有啲放呢度。我想燒。我哋就喺度俾啲木好，跟住我話OK，攞翻把斧頭先。我好鬼住㗎，我繼續加啲樹苗。
啲樹苗跟住喺度種翻棵樹啦。OK， 好彩仲有棵樹苗。OK， 由佢啦。冇得。我翻，我先開場。呢度仲有呢條鋼波。撳埋先。有紅色。OK。跟住咧1、2，係咯，咁多。好啦，玩下跳水先。死啦！我哋去唔去冒險坡？上冒險坡唔使啲嘢嘅。算啦。一邊玩完個滑翔傘。係喎，唔記得同觀眾睇睇先，呢度，耶！有個滑翔傘。玩下滑翔傘先，1、2、3，喂！特別。好啦。跌咗落去唔緊要啦。有啲好痛。好彩有自動回血，唔驚。識翻重新點先。OK， 重新點。OK， 好啦。一定走得。冒險咯！即係夠唔夠啊？應該夠。好啦，好咯。喂，咪住！我落地下放定卡點先。哎呀，好暈啊！好痛啊！OK， 冇嘢。OK， 好快。係喎。而家開翻個困難添。快啲。普通。得啦。有啲。你哋咧會唔會覺得我咁樣出貓好過分咧？其實我而家算至開始啊！大個唞下先，有啲夜晚啦，快啲夜晚，快啲啊！哎呀，好痛！我有樣嘢就係唔記得咗同觀眾講。我啲附魔嗰啲嘢咧，全部附晒100，所以就唔使驚，就好快咧，就即刻就係咁咧，就哎呀，翻返我自己個名，行咯，再去個，就呢度全部 set 晒100啦，咁就唔使驚俾人殺同埋。內疚都 OK。我哋落地獄探下險啊！好嘛？
快咯！哎呀！喺度石塊重新點先一樣啊！唔得掂，應該有好多箱喺度嘅。好正啊！睇下食有冇怪先。屋企冇怪嘅。哎呀，好叻！有冇？我出咗嚟。講嘢咯，其實咧死啦，咁多嘢食啦。快啲！好啦，裝啲出嚟。死嘢！你食得，哇！正啊，有埋把金劍。我走。冰到 ，OK， 翻去擺多啲嘢，再出嚟殺個喪啲出嚟，食咗先。食咗太多嘢，冇辦法。再加翻啲重要嘅物品先。62塊，黐線㗎！翻個 crafting table。佢叫我翻啊，我話唔翻啊。有冇？佢係唔係戒血王啊？冇。先。擺低翻啲重要物品先。啲岩也可以唔要啦，呢個翡翠啦，金碌咯，打火石啦。唔懂。斧頭其實冇用。食胖虎煲啊！幾多？鏟有冇用？算啦，是但。又有。唔好跌落啲熔岩度，對佢。好驚。既然冇嘢啦。呢集就冇乜嘢啦。遲啲有可能仲有一啲嘅。有隻新出嚟嗰度咧。唔好意思。啱啱冇小姐唔知我就快拍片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。攞翻啲先，攞翻啲木金蘋果，呢個啦，兩把斧頭，sorry，應該4把斧頭，呢個打火石又攞翻啦。喂，原來咁多嘢嘅，我好似咁粒先。
得啦，咁咯，咁嘅聲度，得啦，翻下今日。睇下先，仲有冇啲咩會擺低？好似冇喎，係咯，好啦，你翻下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今集就咁多，好啦，拜拜，大家聖誕快樂啊！